Hello, ladies and gentlemen. Okay, I'll speak a few words in English first, and then the rest of the seminar will be in Cantonese. Now, I know you're thinking, for those of you who do not speak Chinese, you must be thinking, what am I doing here? All the slides will be in English, and the discussion, if you ask in English, we will respond in English. Also, this presentation, all the conversation will be recorded, and it will be uploaded on YouTube where there will be subtitles. So don't worry, I will make you understand. Okay. 好啦，咁多位，可能大家都未聽過我講廣東話啦。咁我係你哋老師阿 Roy 啦嚇。咁今日咧，我哋好多謝警隊有幾位阿 Sir 同埋 Madam 同我哋做分享。咁可能你會覺得好奇怪啦，我哋教 event management 點解要揾警務處嘅朋友過嚟做分享咧？其實警隊係一年做好多活動嘅。我記得我以前喺做公關公司啊，同埋做commercial firm 嗰陣時咧。警隊其實有好多活動係會叫啲出邊啲分判商幫手嘅，咁所以咧呢個可能係其中一個 client 啫。咁如果你哋有機會喺政府機構服務嘅，咁呢個更加啦。咁大家上過我堂嘅應該都知道啦，我哋每年做career survey 嗰陣時咧，有14%嘅學生係會喺政府部門工作嘅。咁我唔知邊位，但係個statistics 就咁話俾我聽，係真係會有唔少嘅同學咧 end up 會喺政府部門工作嘅。咁我介紹下幾位嘉賓先啦。首先Raymond Sir 啦，大家俾少少掌聲。咁佢係cyber security 嘅總警司，係啦。咁有 Jessica 啦 ，Jessica 係高級督察。咁Jeffrey 啦，Jeffrey 都係高級督察。咁會同大家分享唔同佢哋喺做活動嘅一啲心得啊，一啲趣味啊，咁同埋 Jeffrey 咧就好特別啦。一陣間佢會介紹咧有一個叫 Police Mentorship Program 咁咩嚟嘅咧？咁係一個俾大家嘅機會。點解咧？因為我哋學嘢係一件事，應用係另外一件事。咁我好希望咧大家聽完呢個 presentation， 做我嗰份功課嗰陣時咧留一留心，點樣可以將你哋嘅功課咧變咗一個真係可以執行到嘅 proposal。警隊如果中意嘅話咧，真係有機會你哋嘅 idea 係會實行到嘅。你哋亦都有機會係可以做 implementation 嗰一位嚟嘅。咁陣間同大家再分享下啦。咁before 我開始咧，咁我就大家上個禮拜上咗我一啲堂嘅。咁但係咧，上個禮拜如果我冇記錯，我就同大家講 event industry 係啲咩嘢嚟嘅。但係我就冇講 event manager 究竟係做啲乜嘢嘅咧？大家有冇諗過？嗱，一陣間咧就我會有幾條問題俾大家嘅。咁大家見面都有少少禮物啊。咁呢啲咧就係老師，大家知啦，我喺加拿大住㗎啦。咁我啱喺嗰度翻嚟嘅，帶少少禮物。咁邊位同學答問題就有獎啦，答錯都有獎，最緊要肯問啫。OK， 好啦，大家有冇諗過 event managers 係做乜嘅咧？嗱，呢個我由一開始做嘢咧，我媽都喺度問，其實你做咩嘅？咁嗱，呢幅相可能大家喺啲social media 都見得多㗎啦。我啲朋友以為我成日開 party 嘅，成日去啲5星級酒店啊，好好玩啊。我阿媽以為我淨係識搞 birthday party 嘅啫，因為喺我阿媽嘅眼中咧，佢淨係識到呢啲就係活動啦。我啲客咧，event managers 如果做 agency 嘅話有客噶嘛，以為你乜都識做噶啦，即係又放煙花又識，搞 concert 又識，做 exhibition 又識，總之識。有一次我有個 client 同我講話，即係唔好意思啊，你識唔識做選舉？我話選舉好非常唔識。如果你去讀 event management， 你 search event management 嘅話咧 ，wedding planner 個字成日會走出嚟嘅。
咁啊，我自己就當然希望我成日搞啲好大型嘅活動啊，好開心啊。咁但係其實咧，我每日就喺度救火。咁啊，救火唔一定係真係有火嘅，即係好多嘢好簡單，即係譬如老闆問啊，你哋個活動有冇一個 exit plan 啊？哎呀，冇喎，即刻要補啦嚇。又或者係突然間有個高層走埋嚟，喂，你呢個字好似唔係好啱，可唔可以轉啊？我聽日已經開檔噶咯，點做啊？咁啊，呢啲成日都會見㗎啦。咁啊，點樣去滿足唔同嘅持份者咧，都係我哋嘅其中一個工作。好啦，咁啊，如果大家有睇課程 outline 咧，都知道 event manager 其中一個最大嘅職責就係 we are also risk managers， 即係要解決一啲問題啊，或者要預計會有啲咩風險出嚟。咁啊，嗱，呢個問題就係俾大家啦。嗱，大家如果你想，雖然唔係啲咩值錢嘢得㗎，但係依家係 lunch time， 呢啲係食得嘅。OK， 亦都唔會肥嘅。OK， 大家答啦。夏天搞活動，你第一個諗到可能會面對嘅風險係咩咧？邊位？冇啊，冇啊。OK， 你嗌出嚟得㗎啦。中暑得 OK。嗱。中暑真係嘅喎，我好記得我以前喺貿易發展局嗰度做，咁啊可能 Raymond Sir 記得啦，大家可能太後生啦，就係以前做書展咧，咪同動漫展走埋一齊嘅，咁咧就會有啲刀刀劍劍啊，有好多 figurine 走出嚟嘅，咁你估下啲你哋會唔會走去排隊啊？定係你會指派你哋嘅祖父祖母去排隊啊？咁我好記得嗰陣時，我有一日返工，咁我就見到有一堆老人家7月喺會展港灣道排到去港麗酒店。咁我心諗死啦！若果有一個暈低，第一件事就唔係報記者啊，就唔係報書展有幾旺，就係話俾我哋聽。有幾多個老人家因為排隊暈低，而你哋貿易發展局做嘢做得唔妥當，咁所以我一見到我第一件事就即刻 call 啲同事啦，叫啲同事放啲老人家入去有冷氣嘅地方，跟住買水俾啲老人家去飲。咁呢啲係我覺得好緊要嘅事嚟嘅。咁啊，另外除咗中暑之外啦，落雨啦、打風啦，呢啲全部都係。可能會有問題嘅，咁啊，大家如果想知多啲嘅，你聽落去我啲嗰啲 lecture 你就會知㗎啦。好啦，做 event manager 第二個要點咧，就係要做 marketing。嗱，你可能會覺得，喂，依家我哋聽警隊做嘢唔使 sell 嘢㗎，係咪先？咁但係 sell 唔係要錢啊，你要人嚟出席你個活動，佢都要投資佢嘅時間㗎嘛？點解我要花2個鐘出席你個活動咧？我走去打機唔好？我同隻貓玩下，我可能仲開心啲添。咁我就想問下啦，若果你哋要揾 sponsor，OK， 咁啊，你哋要上我堂都會知㗎啦。如果你哋要揾贊助商，嗱，你哋有啲可能會喺上莊㗎啦，咁你哋做 O-Camp 實要揾 sponsor 㗎啦。sponsor 要啲咩咧？佢要啲乜嘢嘢咧？大家邊個舉手？答啱答錯都有㗎。邊位有興趣答下？贊助商想要啲咩嘢 ？OK？Media exposure 同埋 Media exposure。Good reputation。哇！你冇2份嘅喎。OK。嗱，其實咧好多都啱㗎啦。見唔見到有 media 又有啦，你可能會揾到客啦，揾到你嘅 return on investment 啦、recognition 啦，全部都係嘅。嗱，依家我喺度喐啊 ，OK， 唔得算。咁啊，第3，我哋做 event 嘅就係一個 project manager。咁啊，咩意思咧？
即係嗰件事由開始到尾都係關你事嘅。咁上過我堂嘅同學應該都知㗎啦。我睇下你哋有冇聽書啫。我哋做 event manager， 我哋要5個 W， 最重要嘅係邊個 W？ 大家鬥快舉手啊！應該一定識㗎。冇人識啊 ？Who, what, when, where, why 最重要係邊個 W？ 第一件事要諗嘅嗱嚇撞都唔撞啊！冇興趣？唔係嘛？咁即係代表你哋上個禮拜冇人聽書㗎咯喎。Well, let me ask in English. As an event manager, which W is the number one priority for managing an event? 邊個記得上個禮拜我講嘅咩嘢 ？Okay? Why? Thank you. Thank you. You saved me. Okay? And by the way, this granola is quite edible. Thank you. 點解我會講話 why 咧？因為任何活動，一陣間阿 Raymond Sir 都會分享㗎啦。任何活動首先係要睇你個 event objective。記唔記得大家聽過我講話？如果你搞一個blood donation 嘅活動，你第一件事就係諗，喂，我會唔會多咗人捐血啊嘛？That's the reason. That is the why. 如果你做完個活動係冇人多咗去捐血嘅話，老闆就會問做嚟做乜？係咪？咁呢樣嘢好緊要嘅。OK。咁嗱，咁現實啲啦，大家出嚟會做嘢㗎啦。咁呢個係一個展覽公司嘅招聘廣告，見到係咪全部都係 marketing 啊、sales 啊？咁所以點解我哋呢一科咧就先叫 event marketing？跟住先至 management 咧，因為依家商業社會做 events 咧，大家都知道太多活動啦。We are competing for sponsors, we are competing for attendance， 所以 marketing 係好緊要嘅。所以呢一科擺喺我哋呢一個 MKT 嘅 program 係絕對啱嘅。咁當然啦 ，management 咁你都要落手落腳，真正識做㗎。咁所以喺旅遊發展局咧就會。呢一個係 assistant event manager， 咁就會即係你由頭到尾啊，點樣同啲分判商聯絡啊，點樣去做好你嗰份event proposal 啊，有啲咩 hiccup 啊，有啲咩 operation 上嘅嘢都要識。咁你可能就會話：咁我咪要識好多嘢？咁我係咪要做 Jack of all trades 啊？我自己就咁諗嘅，你 focus on 一樣嘢得啦。識得做 event manager 就得㗎啦，你唔使最叻喺做graphics， 你唔使最叻做 program， 但係你最緊要識得點樣去 manage 所有幫你手做嘢嘅人咧，咁你都可以做到一個好好嘅 event manager。OK， 咁當然啦，最希望就係咩都識啦，但係冇可能，我都識唔晒。咁嗱，即係呢個可能大家都未見過，阿 Sir。你原來係第13嘅啫喎，唔係好 stressful 嘅啫喎，好輕鬆嘅啫喎。但係做 event planner 竟然係 the third most stressful jobs。點解咧？因為你諗下，當你定咗一日做活動，你所有 deadline 咧都係 based on 嗰一日嚟到開始 count down。你一有個活動嘅日子咧，喺你個腦裏邊咧就有個鐘啊喺度就話死啦，又少一日啦。又少一個鐘啦，咁啲嘢仲未搞掂啦，你係瞓唔着㗎。咁但係咁點解咁辛苦咁 stressful 都要做咧？個答案唔一樣。我就覺得因為好好玩，真好玩。我1994年做到依家，我都逐個覺得幾好玩。咁所以雖然人工又唔係好高，亦都唔係好差，但係會有幾好嘅 job satisfaction。咁多位，我嘅分享就咁多啦。咁阿 Sir， 我講咗咁耐，咁都希望你唔好太悶。咁大家俾啲掌聲俾阿 Raymond Sir。咁Raymond Sir 同大家講，你喺警隊做 event management 啊，尤其是喺 cyber security 裏邊嘅工作。
多謝阿 Roy 咁啊，係一個好精彩嘅分享啊！咁啊，當中其實好多經驗咧，其實我哋好理解。咁我都希望大家咧都好理解。咁我就試下一個部分，用另一個角度去講相同嘅嘢。你哋有冇另一種體會？咁啊，今日嘅題目我哋就盡量去貼題啦。咁啊，就係 event management。咁啊，我加 program 喎。其實點解咧？就因為Event planner 咧，其實係一個人嘅工作，一 team 人嘅工作，或者係一個 project 好多時。嗱，而家我哋嘅工作咧，可能牽涉到咧就係一個 program 裏邊咧，其實我哋又有 a numbers of events， 即係話我哋有好多嘅 project 要做。究竟我點樣同一時間可以處理到咁多 event 咧？咁咧，我嚟緊落去嘅分享咧，咁大部分咧都會喺一個 programming 嘅角度去睇，就係話有 event 有啲乜嘢係共同。其實有咩要考慮？咁啊，去呢個位啊，咁啊介紹自己啦。點解我今日會嚟到做分享咧？我本身就係恒商嘅舊生。咁啊，講緊咧，我畢業已經係26年前㗎啦，應該可能唔止㗎啦。咁啊，帶住舊生嘅身份翻嚟，咁啊特別有親切感啦。咁我本身亦都係加入咗警隊超過24年。咁啊，亦都帶住嘅經驗話翻俾大家聽。啊，原來咧警隊裏邊係有人要做一啲 event management 嘢嘅喎，咁其實呢個只係我嘅工作嘅一小部分嘅啫。咁啊嗱，介紹完自己啦，咁我而家嘅工作咧就喺網絡安全及科技罪案調查科，咁啊全部咧都係上網嘅一部分係查案啦，一部分係負責香港嘅網絡安全啦，其中一部分咧就係負責一啲公眾嘅宣傳，當中咧好大部分咧係牽涉到一啲嘅 event 係要做。咁啊，想教書就唔係我嘅。咁啊，一般嚟講咧，做親 event，我哋都係要有 planning 啊，同埋有 execution 執行啊咁樣。咁其實咧，如果講學術咧，阿 Roy 咧已經係教晒大家㗎啦。咁啊，好快去揾 ChatGPT 咧，亦都俾答案你嘅。咁呢一啲咧係一系列我哋都會諗嘅嘢。咁但係咧係冇絕對嘅對同錯啊。你唔會話呢個9個步驟咧就係代表永恆一切啊。只係大概我分9個部分。分享我嘅經驗，因為咧其實最重要咧係我哋實際做嘅時候咧，其實係諗緊乜嘢。咁我會逐個部分同大家去分享啦，希望大家當中咧明白實際嘅時候咧，究竟係做緊啲乜。咁啊，首先定我哋嘅目標，目標好緊要。我哋頭先同阿 Roy 有少少唔同咧，就係 Roy 咧就係商業機構啦，以前咁咧就係 profit 行先嘅。任何嘢你都要計，究竟你做個活動係咪可以最終賺到錢？但係咧，我哋作為公營機構啦，我哋冇呢個概念，唔使賺錢。咁我哋為咩咧？咁呢個就係我哋首先要定嘅目標啦。咁呢一個係有少少同阿 Roy 頭先所提咧好貼近嘅。佢咧最終咧就係因為for fun啊嘛，就話即係原來做咗咁多好有興趣。咁我點解做咗咁耐咧？其實對我嚟講咧，分都係一部分，但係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我哋有個意義喺度。最重要嘅意義咧就係點樣去服務公眾，點樣去將我哋一啲嘅保護市民嘅信息帶出去。其中一樣嘢我就用一個例子啦。嗱，我哋喺過去科技罪案嘅發展，咁啊藍色嘅 bar chart 咧就睇到啦，就係過去10年你見到啦，咁啊個罪案率咧就不斷下降嘅，由14年去到2018年，全香港嘅罪案率咧就一路去到18年咧開始上升，直到去到今年一路繼續上升。咁亦都見到啦，紅色嗰條線咧就係講科技罪案嘅數字。科技罪案數字你見到咧係不斷咁樣上升，由2014年佔1/10嘅整體罪案1/10咧，到去到舊年啊或者2022年咧，你見到係佔到1/3。舊年其實已經係佔差不多咧，去到40%。咁咧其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個現象。呢個現象裏邊咧，令到你開始諗好多嘢啦。咁我點樣開始諗一啲嘅目標出嚟要話俾公眾聽咧？係咪咁簡單就話俾佢聽？喂，上升啊，咁啲人就會明咧。嗱，咁開始要 figure out 究竟我哋嘅 message 或者係想推銷啲乜嘢咯噃。整體嘅罪案係一個考慮，當中亦都係好細分嘅。嗱，我譬如以呢個科技罪案為例子啦，咁啊舊年頭3季有85%咧，其實都係網上詐騙案件。網上詐騙案件咧係啲乜嘢咧？你見到最大忽嘅就係藍色。就係網上購物騙案，簡單嚟講啦，俾錢就收唔到貨，或者想賣嘢，件貨寄咗出去就收唔翻錢。原來咧係佔好多。咁其次咧，我唔講 others 啦，直接落咧就係黃色嗰部分，就係網上投資騙案，都有3000幾單。呢啲嘅投資騙案咧，講緊係乜嘢咧？就係話
你走去上網，俾人接觸咗之後，加入啲群組，就俾人哋咧氹你買呢啲嘅投資產品，咁啊梗係虛擬㗎啦，唔存在㗎啦。當中係梗係叫你去一啲假嘅網頁啊，俾啲假嘅升幅你睇啦，錢你就過咗㗎啦，咁你唔會攞得翻嘅。咁呢啲係嗰啲嘅投資騙案。咁你見到咧係咪唔同數字都好多嘅唔同嘅罪案嘅種類啊？咁我開始要諗咯喎，唔同嘅罪案種類，咁究竟又會有啲乜嘢目標去達到咧？右手邊亦都俾佢考慮啦，就係話原來咧唔同嘅罪案嘅數目背後咧，佢哋嘅損失金額咧都係有個參考嘅喎。你見到頭先所睇到啦，藍色最多嘅網上購物騙案咧，但係佢損失金額咧係好少嘅，即係雖然案件好多，但係啲人每一宗咧損失好少。但係倒翻轉啦，你見嗰個係網上投資騙案，雖然3000幾宗。但係呢個損失金額咧係差唔多佔咗整體損失金額嘅差唔多，即係四成以上。咁即係話咧，呢一個亦都好重點喎。咁啊開始去諗啦，哇！咁多信息，究竟我要點樣去宣傳，或者我要將啲咩 message 帶出去咧？咁啊，我哋都仲會繼續做啲分析嘅。就算有個 message 咧，你都要諗有啲乜嘢嘅受眾係要接受呢個 message， 就唔可以隨便就同唔同嘅人講一啲 message。例如我以一個裸聊勒索為一個例子啦，裸聊勒索一個例子咧，攞2022年嚟計，全年大概咧有38% 嘅受害者係21歲至30歲，都佔4成喎。咁跟住咧就係原來咧係介乎11至20歲咧都有2成，咁即係話咧由11歲到30歲已經佔咗6成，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受眾啦。即係其實我哋如果要有啲 message 俾佢，我哋好清楚知道受眾係咩人。然之後你再睇啦，除咗年紀之外，佢哋嘅職業都有考慮嘅。咁原來睇到啦，就係2成咧都係學生。嗱，咁從呢個你大家會開始了解咯喎，你都可能其中一個分子嚟喎，因為你一定係會中11至20歲，我話21歲啊，你都係學生嚟嘅喎。咁你就諗一諗啦，呢啲嘅信息你有冇聽過咧？咁當你知道要做嘅時候啦，咁我點樣話俾人聽咧，令到人有興趣啊？咁你而家係只係講緊你俾一啲重點嘅信息啫。頭先我講完好多數字之後，其實你唔會記得嘅。你已經唔記得咗頭先我講嘅購物騙案咧，究竟有幾多宗？冇人會有興趣。結果你要將嗰一啲嘅資訊咧轉化去一啲好簡單嘅信息，計一計條數，原來舊年每13分鐘有一單騙案，咁你即刻已經記得。呢個就係嗰個 message。當中咧亦都有一啲 message， 我唔知大家有冇印象聽過，就係你今日俾人呃咗未？有冇人聽過呢一句口號啊？有冇人聽過呢句宣傳嘅標語㗎？咁你就翻去留意啦。呢一個係擺喺紅隧口一張大嘅 poster 嗰度寫住嘅。嗱，正呢樣嘢就俾我好能夠了解到咧，唔同嘅受眾咧就接受到唔同嘅宣傳嘅工具。右手邊係比較 specific 啲啊，即係話咧就針對某一種嘅罪行，頭先提講啦，攞嚟勒索啦。咁所以我哋會針對某一種嘅案件咧，都會有一啲特別嘅宣傳嘅。而家你會睇到㗎啦。點解咧？就因為你有個口號，你唔係就咁講啊嘛。你仲要入到屋，又要俾人哋咧撼動佢個心啊！即係咧，佢會睇到嘅時候，佢會好想逗留、停留喺你 message 裏邊俾你想聽。咁當中咧，你見到人哋會用一啲嘅，即係動物啊，聽落好可愛啦。咁啊，一睇嘅時候，你都肯定係會想睇一睇呢隻咩貓先啦。睇完隻貓之後咧，就跟住就開始留下啲字。咁啊，令到咧，即係睇嘅人又會能夠接受到。中間講演唱會，演唱會係貼合網購嘅題材。咁啲人你淨係同佢講買嘢，其實好悶噶嘛。原來一抌 mirror 出嚟咧，咁啲人就飛埋，又望咩啊？咁小心唔好俾人呃。個信息都係有喺度，好簡單。咁啊一啲即係我哋用呢啲嘅網絡嘅術語啊，食下字啊，有時咧都係一啲即係勾起人哋興趣嘅嘢嚟嘅啫。嗱，呢一度咧，當中我都會俾你睇埋，除咗一啲貼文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會拍啲宣傳片。買一送一。阿張見面會要俾錢先。阿張都揾方式投資，過數先。高危警示都唔睇，因住出事啊！防騙視伏器已經連接到轉數快平台，轉數時如果收款人嘅手機號碼、電郵地址或者轉數快識別碼同詐騙舉報有關，就會出現警示，咁就要停一停，諗清楚先。好在有睇清楚。留意高危警示，轉數時要醒啲，冇警告都唔等於一定安全㗎。
所有 event 背後咧都有唔同形式嘅宣傳。頭先有口號啦，有啲貼文啦，有一啲嘅社交媒體，即係啲拍嘅影像啦，令到大家咧吸引你眼球嘅啫，同埋你去參與裏邊嘅內容。咁當中拍咗之後啦，製造晒好多內容啦，咁究竟要擺邊咧？唔係淨係擺電視機啊嘛，即係電視機太窄啊嘛。咁你睇下，其實喺我哋考慮裏邊做每一個 event 咧，其實要包好多嘅範疇嘅。呢度睇晒㗎啦，一目了然。係咪擺一啲戶外嘅大型電視？係咪諗到就擺到咧？睇下排期咧，人哋俾唔俾你用咧？跟住又交通工具一大部分啦，你見到街都有，大家都知㗎啦。嗰啲巴士啊、地鐵啊，全部都可以俾你擺嘅，全部都要錢。跟住啊，加埋咧就係我哋有啲公眾活動啦。咁我亦都唔會放過任何一樣嘢，就係網上面嘅世界，包括你個網絡啦、社交媒體啦，甚至乎你裝一啲嘅應用程式，全部都係個市場嚟嘅，你都要考慮。甚至乎實體嘅紀念品都有佢嘅作用，因為咧可能嗰件紀念品唔係俾你，但係俾小朋友，咁佢就會攞翻屋企，佢就會用嗰個工具，咁佢就會有個信息，就會記得。甚至乎有時要突破少少啦，用一啲嘅傳統嘅，譬如喺長洲搶包山嘅節日裏邊，用翻傳統嘅特色，可唔可以幫到當地嘅居民或者一啲嘅長者咧？咁我哋都要考慮。咁呢啲都係一啲你要將個信息帶出去，將宣傳你嘅 event 嘅時候咧，點樣用一啲渠道？咁啊，當中知道晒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哋有一樣嘢好緊要，就係同你合作嘅單位當中嘅就係傳媒嘅關係啦。傳媒關係咧幫到乜嘢咧？頭先我講緊嗰啲機構咧，好多係要收錢，記得要收錢。唔收錢嘅咧，佢會贊助你，但係唔多。咁但係咧，要視乎佢個機構嘅策略係乜嘢。如果係要有一啲嘅佢想推廣一啲社會責任、公共服務，咁佢就會收平啲。但係咧，傳媒咧呢樣嘢就好特別嘅。傳媒咧佢就係要一啲嘅公共嘅資訊同啲信息。如果你嘅信息配合到佢個報章嘅報導，佢嘅主題同佢嘅版面咧，佢就免費幫你辦。咁呢個係講個關係啦。你點樣同佢建立個關係咧？就係你一定要好掌握到大家嗰個理念係咪相同。如果大家相同嘅理念咧，你就可以有免費嘅宣傳效果。佢嘅宣傳效果都唔使講啦，一份報章大部分都 cover 香港嘅唔少市民啦。咁你有唔同嘅報章同你同一時間去 cover 嘅話咧，你可以覆蓋面咧就會推到好大。咁呢個亦都係做 event planning 裏邊其中一個好重要嘅 marketing。咁你見到啦，其實唔係一定係頭版嘅。有時咧，你見到係用呢個佢係一啲親子嗰啲部分咁樣，其實都啱嘅喎。因為我哋個活動咧就係宣傳俾親子去嘛，咁佢咪會免費幫我宣傳咯。咁而呢一啲咧Timeable 大家都知啦，佢係其實記錄緊成個香港每一日有咩活動啊嘛。咁我哋呢個咁大型嘅活動，佢梗係會免費宣傳。同樣道理，有啲雜誌，你只要符合你個題材同埋你個目標咧，其實係免費宣傳嘅效果係有喺度嘅。咁啊，而家都走唔甩咧，就係社交媒體㗎啦。我諗大家都好清楚㗎啦。咁所以我哋都唔會放過社交媒體。咁啊，希望做得到咧，就係所有嘅平台盡量去有。咁但係咧，背後咧都係講緊資源啦。你有幾多人去管理呢一啲嘅平台咧，都好緊要。咁我只能夠配合翻而家香港嘅市場咧，可以話俾你聽，70%嘅香港嘅市民係睇 Facebook 同埋 IG 嘅，超過70%。咁所以咧，其實你只要花好多心機時間喺度咧，就已經好夠㗎啦。其餘嗰啲板塊咧，你有多餘嘅資源咧，你可以 cover 埋其他嗰啲。咁啊，視乎你個策略同埋你個成本有幾多。咁你就算一個貼文，點解要 show 呢個咧？我自己唔係我創作，係我團隊創作。其實睇完都冇乜 meaning。你話係咪養分高唔高我都唔知。但係居然呢一個咧係舊年係最多人睇嘅貼文，可以咧一推出去咧就25萬人去傳閱，即係叫人睇過啦。咁呢啲係一啲唔簡單嘅數。當然當中你要咁樣推出去咧，唔係我驚你嘅，係要俾錢。咁你究竟咧個平衡就係用幾多錢嚟到 push 呢一樣嘢出去，令到更加多人睇到咧？咁呢一個就係成個計劃裏邊嘅一部分。咁啊，背後咧亦都有好好嘅意義咧，就係用呢啲平台咧或者宣傳咧，我哋都一定係要睇個指標同成效㗎啦。每一次咧你做完呢啲咁嘅宣傳咧，其實好清晰咧，佢都俾翻個 report。話俾你聽，喂，過去嗰2個星期咧，我究竟幫你點樣推咗出去啦？咁啊，有幾多人睇你嗰啲貼文啊？同埋咧，可以知道你嘅成效。而呢一度咧，亦都係可以就你每一次咧，如果你要使錢，你就可以就住個成效，將你啲錢擺喺邊一個項目，你覺得係要 push 出去嘅，咁去做呢一樣嘢。最後啦，嗱呢個走唔甩嘅 budget 同埋一啲 timeline， 頭先阿 Roy 都好即係好強調講個 timeline 時間要掌握。譬如而家我哋搞一個咁大型嘅
活動為例咧，一定係1年前開始準備。由第一個場地開始，你都未知嗰日係發生咩事咧，你已經 book 一個場地，而呢啲場地咧唔係咁容易 book 到，香港嘅場地有限啦，大家知道好細咁嘛香港，咁啊仲要揾一個免費嘅，又要多人去到嘅，其實唔係得好多嘅，就得幾個，所以咧有好多活動咧1年前已經要 book 噶啦，一 book 咗之後定咗啦，咁你開始頭先我所講嗰8樣嘢咧就嚟㗎啦。你點樣去宣傳個主題啊？想做啲乜啊？當中有好多嘢考慮。搞一個咁大型活動咧，你都見到好多嘢會做嘅。即係咧，就 sponsor，你見到呢啲我哋都會有啲 sponsor 噶嘛，都會有嘅。咁你開始要洽談啊，咁啊 program run down 當日要做好多嘢啦。咁啊呢啲license 啊，當日又有無人機表演咁啲點樣攞牌啦。咁啊搭建所有嘅架撐啊嗰啲設備咧，都要有安全嘅係數喺度，唔可以隨便嘅。咁啊變相咧，你睇落去咧，其實個過程裏邊咧有好多嘢要諗。仔細嗰啲咧，我會留翻俾陣間阿 Jessica 咧，佢會再仔細啲講一講一個 event 可以再考慮啲乜。咁啊嚟到呢度，其實咧就可以話翻俾你聽，用頭先嘅邏輯，我有9樣嘢啊嘛。其實咧，我哋係不斷生成咗好多唔同嘅 event 出嚟。咁當中 event 有啲咩咧？舊年我可以同大家好快分享一下啦。我哋會有旗艦嘅網站，其實本身都係一個 event 嚟嘅。當中咧有一啲工具俾市民用，點樣將一啲嘅 event 啲工具咧推到出去？俾市民接觸咧，呢啲都係我哋透過頭先我所講咧，就係話你俾乜嘢受眾，你諗住俾咩信息佢，你諗住使幾多錢，等落每一個工具裏邊咧，可以 cover 到幾闊。咁所以咧，呢度每一樣嘢我哋都會有個指標嘅。譬如咧，一個防騙視伏嘅，希望你哋用過啦，知道啦，就係一個警察嘅資料庫，就係俾市民咧去對一對。當你每次做網上交易嘅時候，你可以擺一個 Facebook 嘅用戶落去，睇下佢有冇呃人。擺一個銀行帳戶落去，睇下你將會過數嗰個戶口有冇呃人，咁咧就可以對到個結果出嚟。如果係高危紅色高危有伏咧，即係話有騙案發生過，你唔好再過啦。咁其實咧係好多人用，再推出咗年幾啫嘛，其實已經有200萬個搜尋用過。咁啊同時咧，我哋都會推出一啲嘅手機 app 啦、應用程式啦，方便啲人去下載。另外咧，有好多活動都係啲 event， 其實咧每個 event 大大小小咧都唔同，一啲係免費。我哋咧政府有好處咧，就係我哋會做好多嘅 press 啊、記招啊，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免費。咁有時咧要俾錢，有時唔使俾錢。咁我哋要盡用記者嘅能力，點樣可以將我哋嘅嘢推廣出去？咁亦都有一啲嘅大型嘅活動，但係活動咧都會要到啲大型即係比較高級啲長官，可能警務處長啊，甚至乎啲保安局長啊或者特首嚟，有咩用咧？其實正正就係可以喺社會推廣到個信息出去嘅重點。因為咧報道咧通常賣親咧都係會有啲名人啊、高官啊，啲報紙咧就會蜂擁嚟，就然之後幫你宣傳㗎啦。如果你能夠做到呢一樣嘢嘅話咧，你其實係可以慳好多嘅成本。亦都係因為咁樣咧，啲機構會上嚟同公營機構合作，就係因為呢一樣嘢。否則嘅話咧，一啲私營機構咧，你俾幾多錢咧，你都做唔到報紙同你賣廣告嗰個效果。點知報紙賣頭版幾多錢嘅？一日係講緊以幾百萬計。咁所以咧，你根本你點樣使呢幾百萬啊？但係咧，其實我哋一做一個活動咧，其實啲報紙係自動走嚟採訪同埋免費宣傳。咁你咪慳咗幾百萬咯。咁呢一啲咧就可以考慮嘅其中一樣嘢。咁我哋就會揾啲你見到咧揾郭富城幫手咧，其實佢係義演嘅。即係咧有時我哋都要靠咧一啲社會責任啊，同佢傾嘅時候咧，佢會覺得啊有意義，會值得做喎。咁你咪可以請到佢嚟免費同我哋站台咯。咁啊，其餘嘅活動我哋都有㗎，俾唔同嘅。你頭先我講咗啦，你個信息係俾咩嘅人咧？咁係青少年啦，甚至乎幼稚園、小學，我哋都有出即係一啲故事書。咁呢個就好清晰，就知道你嘅對象係咩人，你就搞啲乜嘢類型嘅 event。咁啊，亦都有啲專業板塊嘅一啲嘅公司，咁啊俾一啲嘅企業裏邊咧可以參與。咁呢個每一個 event 咧，其實都唔簡單，因為又係要場地啊、budget 啊、timeline 啊、設計啊，裏邊嘅每一個event 咧，其實我哋先提咗啦，都係走唔甩嗰9個項目嘅。咁啊，最後呢度咧，咁我就嗰部分嘅分享就完㗎啦。咁我可以俾下一個講者之後咧，我哋有 Q&A section。OK， 唔該啊 Raymond Sir。好多謝 Raymond Sir 啊，因為咧你幫我教咗好多書。大家有冇留意我寫咗好多 keywords 喺度啊？讀 marketing 嘅同學應該對 STP 應該好了解啊 ，segmentation、targeting、positioning。頭先我講受眾啦 ，key message 好緊要啦，識得做 visual 啦，
邊啲 video 會令到啲受眾會肯睇啊？唔同嘅 channels 啊、media 啊、events 啊 leverage on 嗰啲 media 嘅 exposure 啊、budget 啊、resource 啊、partnership 呢啲全部都係你哋學過，又或者將會喺我哋課堂上邊學嘅嘢嚟嘅。咁即係好多謝阿 Raymond Sir 活學活用咁樣講咗一啲好活生生嘅例子。有一樣嘢我想同大家講得好之前冇同大家講過，但係我依家突然間覺得好重要嘅就係你一個活動硬大型都好，500人好未啊？1000人好未啊？好大型㗎咯喎！但係喺媒體嘅眼中 ，is a drop in the ocean。真係㗎，因為你記唔記得我同大家講啊？活動係要睇個 objective 㗎嘛。If your objective is about promotion of a key message， 你一個活動500人嚟咗都係好少嘅啫。但係如果你有媒體嚟幫你報導咧 ，so much the better。呢樣嘢希望大家明白點解你哋讀呢科叫做 event marketing， 就唔係純粹 event management 咁簡單，好嘛？咁我哋唔好意思啊 ，Jessica 要到你啦。咁Jessica 咧就好吸引啦，佢個活動係講animal cruelty 嘅係嘛？好啊，咁亦都有好多好活生生嘅例子同大家分享。OK， 如果弟先會好啦，咁其實我同 Raymond Sir 都係以前喺恒商嗰度讀嘅，咁今日好高興咧有阿 Roy 嘅邀請，可以嚟到同大家分享一下過往一啲 event management 嘅經驗。咁咧我咧而家就駐守人事部啦，咁之前就喺支援部嗰度工作，咁好主要嘅工作部分咧就係幫警隊去到宣傳防止殘酷對待動物嘅一啲信息啦，亦都係搞一啲活動去推廣相關嘅工作範疇嘅。係啦，咁喺開始之前咧，我問下大家問題啦，見到大家有啲攰。咁你哋知唔知道其實一年咧警隊收幾多單殘酷對待動物嘅案件㗎？估下有冇？俾貼士唔多嘅，其實唔多嘅。有冇同學可以估下？好，請講。300，其實咧，咁而家開估啦。咁其實咧，講緊2018年咧叫比較高峰咧，其實係105單嘅啫。咁啊，去到2022年咧已經係 drop 到54單。咁但係可以咁講，數量相對於可能 cybercrime 或者各樣，其實數量唔多㗎。點解警隊要去花咁大力度去到宣傳相關嘅工作咧？咁其實咧早喺2018年嘅 policy address 咧，其實行政長官已經講咗咧，警隊去到需要去實行呢個動物守護社區計劃啦。咁咧同埋咧係要即係加強嗰個動物福利呢一步。咁所以咧其實即使案件唔多，但係咧其實都有個政策需要咧去到大力去到推啦，同埋咧。而家好多關注去愛動物嘅人士，其實一單咧，即使佢嗰個數量唔多，但係咧佢對個社會 impact 係好大，咁所以咧警方係十分之關注。咁咧第二咧，點解我哋去咁着重去推相關方面咧？亦都係因為咧。警隊咧有一個我哋自己嘅 strategic direction 啦，咁其中咧有一部分就係我哋同社群一齊共同推動警政嘅。咁喺呢方面咧，就住動物案件咧，如果我哋有市民嘅參與咧，同我哋一齊同行咧，俾啲 info 我哋去調查呢啲案件咧，咁其實對我哋警政上面都有好大幫助。咁呢度咧就係我哋究竟點解警隊就住動物罪案嘅 goals 同埋 objective 咧嗰個定位嘅。咁 ultimately 咧，其實我哋就係想將凝聚愛護動物人士嘅力量啦，咁提高佢哋相關方面嘅意識，咁最後咧就令至佢哋如果喺身邊見到有呢啲動物罪案發生嘅時候咧，可以將啲資訊俾警方去到偵破罪案。好啦，咁分享完我哋個 goals and objective 之後啦，咁我哋就要下一步去諗，究竟我哋 target
要搞呢啲活動，要個受眾係邊啲啦？咁第一個唔使講啦，咁啊愛護動物嘅人士啦，咁有養貓養狗或者養好多而家好多比較 exotic 啲嘅品種都有嘅人士，我哋都會 engage 嘅。咁你話咁佢哋自己都中意動物㗎啦，點解我哋仲要 engage 佢哋咧？咁但係其實咧，我哋覺得咧嗰個重點咧就係因為佢哋咧就會可能接觸好多有啲可能佢哋會餵流浪動物啊，或者係做好多呢啲義工。其實佢哋咧接觸到有啲可能殘酷對待嘅案件咧，如果佢哋同警方嘅關係係好嘅話咧，咁佢哋自然就會 feed 一啲 information 俾我哋去到 detect 嗰啲罪案啦。咁第二咧就係學生啦，咁因為學生咧，咁其實愛護動物都係好重要，需要從小做起噶嘛。咁所以咧，我哋都會 engage 學生係我哋無論幼稚園啦、小學、中學都係我哋嘅 target 嘅受眾。咁最後咧，其實 general public 都係我哋嘅受眾之一喎，咁啊好似好廣咁啦。但係其實咧，我哋想將嗰個推活動嘅重點咧放喺你可以唔中意動物嘅，你唔需要係 be an animal lover。不過咧，你都唔可以傷害動物。所以我哋覺得咧，其實我哋嘅受眾咧喺呢件事上面咧，其實係好廣嘅。好啦，咁當我哋喺推一件事嘅時候，諗咗佢個受眾之後咧，我哋就會轉去咧去睇下個 mode of deliveries 啦。咁你第一個咧可以睇到啦，我哋成日會搞一啲 roving exhibition， 即係可能喺商場啊或者一啲公眾地方啊擺一啲展覽，咁去推可能攤位啊，咁啊去搞一啲活動去推廣愛護動物信息。咁啊下面咧你就見到我哋搞咗一個咧譬如喺海洋公園嘅一個 charity run， 咁啊人同埋寵物一齊去跑步嘅。咁呢啲都係一啲 event 嘅一啲種類啦。咁咧中間呢度咧就係一個我哋而家可能近年咧政府咧或者一啲其實私人機構都會有嘅，去用一個宣傳車嘅形式咧去到搞一啲活動嘅。咁嗰個好處咧，宣傳車咧就可以 mobile 啲啦，你可以定唔同嘅 schedule 喺巡迴全港各地去到推廣你嘅信息。咁但係咧嗰個 downside 咧，大家就會考慮咧，佢可能入邊一個空間係比較細嘅。咁可能咧你哋需要係將你嗰啲 message 淨係擺喺嗰個外邊啦，或者啲人係未必可以上架車度去到做你嗰個活動嘅。咁啊，第三樣我哋通常會諗嘅去推呢啲嘢咧，就係會搞一啲 online campaign 啦。咁啊，之前我哋都搞過，尤其是疫情嘅時候咧，會用可能 social media 去搞啲 campaign， 咁亦都揾一啲 KOL 啊，或者係啲藝人幫我哋去宣傳啦。咁啊，我哋譬如動物嘅活動，我哋亦都揾到姚詠儀啊，去同我哋一齊去玩一啲咁嘅 challenge 嘅 campaign， 咁啊去幫我哋去到宣傳愛護動物。好啦，咁當我哋定好晒啦，有受眾點樣去推邊一隻活動諗好啦，咁我哋就會去進行去到 planning 嘅部分啦。咁咧當然阿 Roy 咧應該會喺大家未來嘅課堂一路教大家點樣去做呢啲步驟。咁但係咧我就想 highlight 過往自己喺一啲 event management 上面咧遇到嘅一啲steps 咧，想大家提下大家咧，到時諗活動嘅時候要關注嘅地方。咁咧，大家去諗一個活動有壇嘢，有個活動發生某年某月某日，當然需要一個 run down 啦。咁但係咧，大家咧去諗呢個 run down 嘅時候咧，千祈唔好淨係諗當日嘅。其實咧，事前同埋事後咧，你哋都要俾翻個 time frame 咧，喺呢個 run down 上面咧要 prepare 埋嘅。點解咁講咧？譬如我之前搞愛護動物嘅活動嘅時候咧，去咗一啲商場嗰度，譬如去過 IFC 啊、APM 嗰啲去搞活動。咁其實咧人哋商場咧都需要你有一啲 move in 啊、move out 嘅一啲 schedule， 或者係你幾時落貨，啲人幾時 set 場。所以咧你咧喺 run down 嘅時候咧，你亦都係需要咧，即係諗晒你事前事後交還場地啊嗰啲嘅安排咧，都係要自己係 as an event manager 咧，都係需要去到考量翻嘅。咁咧
第2同埋第3咧，我都係點提一下啦。咁咧點解我會咁講咧？就係因為譬如之前我做愛護動物嘅一啲宣傳嘅活動嘅時候咧，好多時有真嘅狗仔啦，有我哋警犬隊嘅同事參與啦，亦都咧有時喺場地限制未必真狗入得嘅，咁我哋就會入一啲人偶。咁咧你唔好睇小以為即係狗啊或者公仔啊，咁佢哋自行就會發生。但係其實你as一個 event planner 咧，你真係要諗埋呢啲人同埋呢啲人偶入邊着衫嘅人，佢幾時休息啊？其實佢哋咧呢啲 talent 咧係一啲 event planning 嘅公司係會有 body service 嘅。咁但係佢哋可能個休息時間都可能每15分鐘出嚟之後咧就要翻去休息。咁所以你哋咧有時諗一啲活動去到 plan run down 嘅時候咧，你哋要考慮你哋有唔同嘅表演單位啦，或者一啲highlight event 啊，或者一啲吸引人眼球嘅地方咧，佢哋其實個 logistic 同埋你相應嘅 manpower 咧，係咪有 provide for 咧？係啦。好啦，咁咧之後咧，亦都係我自己過往搞活動嘅時候喺 planning 上面咧，有一啲 points to note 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咁咧第一咧就係咧過往我之前搞過一個跑步活動喺海洋公園啦。咁大家其實有冇諗過咧？我哋需要做翻啲 crowd management 上面嘅 planning 啊，即係你有我哋上次活動有成1000人啦，咁又有人又有狗，咁究竟佢哋譬如嗰啲 flow 係點樣啊？嗰個 crowd 同埋咧，需唔需要有安排一啲 marshal 喺一啲定點位去到睇下個人潮嗰啲管制啊？咁呢啲咧其實咧都係 as an event manager 需要考慮嘅地方。第二咧就係 method statement 啦。咁呢啲可能如果 as an event manager 呢啲可能係你有啲 vendor 會幫你去諗，但係其實你自己都需要去有呢啲咁嘅思考點，知道要關注嘅地方。我呢個 method statement 係咩嚟嘅咧？譬如你見到我搞一個活動啦，咁上面有啲 archway 啊，又有啲咁樣嘅statue 啊咁樣，咁其實咧有啲大型地方咧，其實佢都會要求咧你每一個呢啲咁大嘅structure咧，嗰個 method statement 即係施工方式係點樣做嘅？究竟你個承重啦，你係用咩材料去做啦？你係會唔會譬如用沙包擲住啦，定係真係有一啲落釘啊或者各樣？咁咧呢啲咧其實咧都係你成個 event manager 咧，你需要知道你個活動嗰個安全性。咁呢啲都係要考慮嘅地方。咁咧最後咧就係一啲 licensing 嘅 issue 啦。大家有冇諗到你搞一個公眾活動咧，要攞啲咩牌啊？你覺得？即係你譬如我喺呢個商場活動，大家有冇諗到有咩牌照？其實可能需要考慮。有冇人諗得到啊？或者俾多題咧？譬如我擺部宣傳車、廣告車喺一條街度，咁有冇即係需唔需要同邊度申請啊？或者各樣？有冇同學仔有諗法或者估下？我諗如果咧，大家都未必可能有第一下嘅有啲印象嘅時候，我就開估啦。咁其實咧，譬如咧喺一啲商場度咧，咁你搞呢啲咁樣嘅攤位咧，其實咧都要睇翻個商場咧，佢自己有冇臨時娛樂牌照嘅，即係喺食環署嗰度申請。咁如果有啲商場咧，佢自己已經成個商場有嘅話咧，咁佢可能就 cover 到你個活動。咁但係有啲商場咧，可能佢未必成日搞呢啲活動，佢自己商場入邊就冇呢個牌照嘅話咧，咁你都要 make sure 你個活動咧係個別要同食環署申請呢個臨時娛樂場所嘅牌照啦。咁譬如咧宣傳車啦，宣傳車咧就亦都要同運輸署咧去攞個廣告車輛嗰啲許可嘅。咁你先可以喺指定嘅時間，同埋你亦都要將咧你譬如你入邊設計咗嗰啲外形啊，同埋咁你就拼落架車度俾佢審核喺街度行駛嘅時候嗰個 effect。咁所以咧呢啲雖然好細嘅位啦，咁但係希望即係我自己過往舉辦過呢啲活動有呢啲咁嘅經驗咧，想分享下俾大家。咁第日去到諗自己去可能交份功課話好，或者第日真係去做呢一行嘅時候咧，諗搞活動嘅時候咧要考慮嘅關注點。咁咧
另外咧都想提下大家，譬如你搞一啲 online campaign 啦，就咁譬如搞咗呢個舉例，我知過往搞咗個填色比賽嘅，又可以係 AR 啊，又用 QR code 去交啊咁樣。咁但係其實咧你好簡單搞一個填色比賽咧，大家都需要留意下。其實譬如你收咗佢啲資料啊各樣，你都要寫翻啲 provision 喺你嗰份嗰啲 submission 嘅時候，你點樣處理或者儲存或者銷毀佢所交嚟嘅一啲個人資料，或者你自己收集嘅 purpose 啊，同埋你自己都唔可以即係用作其他嘅用途咁樣嘅。咁呢啲都係點提下啦，係啦。分享完嗰個頭先 point 選屋之後咧，就去到 marketing 同 promotion 啦。咁我哋自己警隊咧搞完啲活動咧，或者係去 market 我哋去搞活動，去多啲人參與嘅時候，我哋都會咧擺喺我哋警隊唔同嘅 social media platform 啦。咁我哋亦都好似 Raymond Sir 頭先所講啦，我哋都係會善用 news media 嘅同我哋嘅 coverage 啦，甚至咧都會有時咧可能因應個需要咧都會落啲廣告嘅，即係譬如過往有啲人寵嘅活動啦，我哋都擺過新假期嘅。咁因為真係事實上咧義務幫我哋推亦都可以，但係咧其實有啲活動咧真係需要可能 plug 去一啲平時真係嗰個譬如愛狗嘅人士中意睇嘅 platform 上面。咁咧亦都最後咧，我哋咧平時之前搞過一個跑步嘅活動咧，亦都應用咗一啲 registration platform 啦。咁就好似平時你哋而家去可能搞馬拉松啊或者各樣嘢去 sign up 嘅一啲 platform， 咁我哋都會使用嘅。咁咧呢度咧我就想播一下咧，即係有個我哋叫 key visual 啦。咁譬如我呢個例子就係我2022年搞咗一個互動慶回歸嘅一個活動。咁其實咧嗰陣時就會可能喺一個成年嘅活動嘅時候咧，就會咧去諗好晒可能有幾個 key 嘅 event 之後咧，就會去整一段 key 嘅 visual。咁throughout 你成個你去 plug 你嘅 campaign 嘅時候啊，去搞你活動嘅時候咧，咁可能去到某部分你可能剪翻部分嘅片段去到用，咁其實你就可以令到你成年嘅活動咧就可以有個連貫性啦，係啦，咁呢個就show 少少俾大家睇下啦。咁同埋咧有動物咧，亦都令到件事咧即係可能搞笑啲啊，或者各樣嘅。呢個係我哋動物警犬嚟嘅，咁係我哋嗰個計劃嘅 spoke stocks。其實咧，我哋成年嘅 event 有3個活動嘅。咁第一個活動其實係搞咗個填色繪畫比賽啦。咁我哋就喺段片度就 highlight 一下。咁其實 not exactly 係嗰個填色紙嗰樣嘢。咁但係其實呢個 key visual 就令到我哋嘅活動可能串成咗，等人哋知道啊，原來你成年嘅 theme 係有幾個活動嘅咁樣。咁咧第二個活動就係我哋喺全港啲中小學啊，咁set up 校園嘅動物角啦。咁其實呢度就 not exactly 嗰間學校或者各樣嘢，都係一個點題或者係帶出我哋有呢啲咁樣嘅活動去舉行嘅。咁咧呢個最後咧就係我哋當時都要pitch 下我哋最後個 highlight event 咧，就係海洋公園有個1000人嘅人寵一齊嘅 treasure hunt 活動啦。咁呢度都係我哋去影一啲片段去吸引人哋去到sign up 去到玩我哋嘅活動嘅。係啦，咁呢個大概
都係咁樣噶啦個片段。咁啊，我就播到呢度先啦，睇下先啦。有啊，好。咁咧，其實我哋搞完啲活動咧，我哋都要 collect 翻個 feedback 啦。咁我哋過往可能簡單啲嘅，譬如like and subscribe 或者一啲 reach 咧，咁我哋可以喺我哋自己嘅計劃網頁啊，或者喺我哋啲 post 上面都 capture 到啦。咁頭先 Raymond Sir 都有分享唔同 post 嘅 reach 啊。咁另外咧都可以大家考慮下咧，譬如做完一啲活動咧，都可以用一啲 survey 形式啦，訪問下一啲譬如我 engage 咗一班學生嘅，佢哋參與啲活動之前同埋之後，可能考佢一啲對於動物嘅知識啊，或者各樣，咁就好 qualitative 咁樣去到真係知道佢前同後對於嗰啲知識相關嗰個影響，或者佢哋會唔會認識深咗？咁呢啲都係大家可以考慮嘅一啲方向啦，去攞翻你搞活動之後嘅 feedback 嘅。咁啊，今日分享係咁多咧，咁啊，俾個時間阿 Roy 去 conclude 一下我呢個。Thank you, Jessica。Jessica 咧，所以我唔知你 plan 呢個 lecture 嗰陣時有冇咁樣諗法。其實同我教書係一模一樣。我見到你一開始咧就講個理念啦 ，why 啦，咁跟住就講受眾啦 ，who 啦，跟住再講個 delivery 嘅 vehicle， 即係個 what。咁跟住就開始諗有啲咩地方啊 ，online、offline 啊。咁當然時間好緊要啦。咁呢個就係大家喺我哋課堂上邊學嘅 why、who、what、when、where。呢啲全部係 event management 嘅一啲最重要嘅一啲元素。咁當然阿 Jessica 亦都講咗好多 how 嘅，即係頭先好似佢講話要申請牌照 TPPE。咁呢樣嘢要預時間啦，食環署啦。咁我好記得有一次我喺港鐵嗰度做，咁咧有一次要喺海洋公園站嗰度搞一個 dinner， 站裏邊搞 dinner。大家有冇試過喺車站裏邊食飯？咁嗰個車站係未開嘅，咁大家應該都知啦，喺港鐵車站裏邊唔俾食嘢噶嘛。咁我哋要喺裏邊食嘢，咁使唔使攞批准咧？咁我哋諗咗一輪，向邊度申請咧？唔知喎。咁嗰陣時，我哋個主席馬時亨就好鬼死過人，佢話：不如咁啦，請阿局長嚟，佢嚟嘅喎，咁即係批啦，咁我搞掂。OK，咁有陣時咧就好多嘢做活動咧係好多嘢要 think outside the box 嘅。咁當然啦，你做得呢啲嘢嗰陣時，人哋都會睇下你啲嘢 proper 唔 proper。如果係啱嘅話，就算冇規矩都唔使太擔心。咁好啦，最後我哋都想請埋阿Jeffrey 嚟到講啦，咁Jeffrey 講嘅嘢就關大家事啦，因為咧我哋將會有幾組嘅同學咧做得好嘅話，先過咗我嗰關先啦。咁我覺得係好嘅話，咁我就會 recommend 俾阿 Raymond Sir 啊佢哋個 team 人，咁會聽下你哋嘅 event proposal。咁如果個 impact 夠大啊，亦都真係可以解決佢哋做宣傳嗰陣時一啲嘅 issues 嘅話咧，咁我好希望即係警隊會俾嘅機會你哋去 implement 你哋嘅諗法。咁呢樣嘢咧對大家嘅 CV 就好有用啦，就係因為你唔係得個講字，你唔係即係紙上談兵，係真係做咗你諗出嚟嘅嘢。咁呢樣嘢好似仲有錢㗎嗬，係啦，即係一個有薪水嘅一個職位嚟嘅。咁當然幾個禮拜啦嚇。咁Jeffrey， 好，唔該晒 Professor Roy。咁今日好精彩啦，頭幾個嘅 lecture。咁我先自我介紹先，我係嚟自警務處招募組嘅高級督察嘅 Jeff。咁咧頭先 Professor Roy 同埋阿 Raymond Sir 咧，同埋 Jessica 林咧都已經講得好清楚啦。咁其實都係圍繞住一個字，就係咩 ？Key message。我今日嘅 key message 咧，我係要帶俾大家嘅。你哋咧就係我嘅 target，OK？好啦，咁事不宜遲，其實我嘅 key message 頭先複述咗一次啦。我要為大家介紹咩叫警計劃，係啦，我要 stress 一點嘅警隊學長計劃咧，我應該會介紹佢嘅背景。咁其實咧都唔係今年先有嘅事。咁不過過往嚟講咧，其實佢係香港本地 uni 嘅話咧，係1年先收一次薪嘅。咁因為適同今次嘅特別安排啦 ，Professor Roy 同埋 Raymond Sir 嘅大支持之下啦，喺今日之後咧，大家係有機會可以破格，有機會加入嘅。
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下究竟呢個 program 可以帶俾大家係一啲咩嘅 benefit 啊，或者你哋喺從中可以學到啲咩嘢。咁啊，警隊學長計劃英文啦，就Police Mentorship Program 啦，我哋簡稱 PMP 啦。咁其實咧，佢係源於2004年已經開始有㗎啦。咁啊，當時其實咧，主要係同香港 local 嘅大學咧係做一個合作，即係換句話嚟講咧，我哋同香港嘅當時數間大學啦，咁後期咧到2018年咧，我哋係 expand 到海外，推展到去外地同埋 mainland 即係內地啦嘅大學一齊做合作伙伴嘅。適逢啱啱2023年，其實係呢個 PMP 計劃嘅20週年咧。我哋而家亦都係同更多嘅院校去做合作啦，包括大專同埋應用文憑課程嘅學院嘅。咁如果我哋講翻恒生大學，就係我哋而家收翻本地香港嘅11間大學啦。我哋嘅合作史咧，究竟係幾時開始嘅咧？其實就係當學習年度16-17年嘅時候咧，就參與埋恒生大學咧，就一齊做一個我哋叫 PMP 嘅計劃啦。咁咧，其實今日有份出席嚟到俾講座嘅 Raymond Sir 啦，同埋張士麒林啦，頭先佢都有自我介紹過。其實佢哋本身就係恒大嘅舊生啦。咁所以咧，佢哋都擔任咗一個學長嘅一個角色嘅，去帶領住你哋啦，係師弟師妹啦，去可以更加了解究竟警隊發生緊啲咩事，同埋以至如果將來大家有心係投身加入警隊嘅話咧，其實都係通過啲計劃咧，從中學習好多，同埋頭先Professor Roy 講過嘅一啲可能 internship 嘅計劃嘅。好啦，其實過往咧好多唔同嘅活動咧，其實都係做咗喺無論係 on campus 啊或者 off campus 嘅。咁咧就其實做呢啲活動嘅原因係咩咧？除咗當然係俾 mentees 們有一個親身嘅體驗、一啲嘅經驗之外咧，其實我哋都不斷做呢啲活動咧，係推廣緊我哋 PMP 呢個 brand 嘅，係啦。咁樣做一個 marketing 嘅作用啦。咁啊，裡面有 include 就係我哋嚟到恒大裡面做 career booth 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field trip 啦，例如去機場嘅飛行服務隊總部啊，以至到係機場特警嘅訓練場地等等，去了解更多嘅日常警務知識啊，同埋佢日常嘅運作。咁除此之外咧，你會見到呢度啦，其實就有個叫 PI Training Experience Day 嘅。簡單地嚟講咧，就俾大家個機會係直接入我哋黃莊嘅學堂咧，去做一日，去辦一日嘅見習督察嘅一個整日嘅訓練。究竟中間係會經歷啲咩嘅咧？我就 prepare 咗其實一個短片俾大家睇一睇嘅，稍後。咁啊，正如頭先所講啦，其實 PMP 嘅計劃就20週年就已經由淨係做本地大學咧，推廣到唔同嘅5個 streams 㗎啦。咁啊，呢個唔再重複。咁啊，事不宜遲，俾大家睇睇究竟 One Day as PI 即係 Probation Inspector 呢一個 program 究竟係發生啲咩事嘅咧？咁。30個參加警隊學長計劃夏令營嘅大學生喺150個參加者裏面脫穎而出，可以體驗一日見習督察訓練。一開始要聽下訓示啦。我唔理你哋究竟係嚟自一個大富大貴嘅家庭啦，小康之家，嚟自基層，對我嚟講唔存在。因為喺呢度咧都係一視同仁。喺學堂嘅訓練咧係講求團隊精神。兩個腳尖對出嘅角度咧成60度。首先。訓練內容豐富，先學下中式步操。列隊聽口令，一啲都唔可以馬虎㗎。其他全部唔可以喐，你一個團隊嚟嘅，你一個做錯，全班都會罰。改到操場正式步操，睇下係咪學有所成。冇急啦，你細個你點啊？都算係咁啦。3、2、1，左。接落嚟可以輕鬆啲玩下遊戲，2人3足。U 型嘈傳波，動作一致，都係學習建立團隊精神。爬草地，
膝頭同手踭唔可以掂地，訓練體能同意志。學長帶領母校師弟妹迎接挑戰，仲落場支持。都幾攰啊，都幾有挑戰性，都好好玩嘅，鍛鍊自己嘅意志，同埋都係當體驗下一個警察要有嘅耐力同埋意志咯。比我預期中其實辛苦咗，因為都冇出有咁多體能嘅活動啦。雖然辛苦，但係都值得。嚟到體能測試時間，來回跑、立定跳高，對體力係一大考驗。800米跑更加係考耐力。有學員跑完之後嘔，教官反而欣賞佢投入，鼓勵學員要全力以赴。之後體驗燒槍，認識槍械知識。一日嘅訓練都係為投考督察做好準備。作為領導者，要具備自信心、堅韌同適應能力、良好溝通技巧，對工作充滿熱誠。呢150個大學生嚟自本地、內地同海外，對佢哋嚟講，今個暑假好唔一樣。我邀請到重量級嘅長官，警務處處長蕭澤頤先生啊！喺警隊學長計劃夏令營，有警隊一哥蕭澤頤嚟分享。我好信一樣嘢，係天生我材必有用。問題就係你能唔能夠掌握到你嘅天賦、正確嘅態度、正確嘅努力。如果下下怕蝕底，你係唔會有出現。多謝蕭 Sir。準備。聽完分享，大家透過活動互相認識。解決難題，一齊參與推理遊戲。警隊學長計劃推出近20年，由督察級或以上人員擔任學長，帶領母校或就學地區學員分享警務工作，亦都有工作坊同實習機會，吸引大學生投考警隊。我係黃卓琪 Jackie， 今年21歲，咁而家咧係北角分區軍裝巡邏小隊第3隊嘅指揮官。黃卓琪目前帶領22個隊員，包括警員、警長、警署警長處理前線工作。領導才能方面咧，我哋要好有效咁樣去傳達指令啦，好清晰咁樣咧向我嘅下屬咧去分配工作，可能會遇到一啲嘅挑戰或者難關，但係我相信咧，只要係不忘初心咧，自強不息，係必定會成功。個額頭上嘅傷口咧，就可能因為昏迷。好啦，咁咧頭先俾咗一個短短嘅短片俾大家睇到個 tasters， 究竟做一個 PI， 究竟係會經歷啲咩嘅咧？咁當然內容係會更加豐富嘅。如果對住大家真係投考嘅話，咁不過頭先呢一個活動咧，其實係只係開放俾 PMP 嘅 mentees 嘅啫。咁換句話嚟講咧，如果想參與依類型嘅活動嘅咧，咁其實咧就需要參加咗 PMP 先啦。咁樣，咁你話喂，除咗 PMP 有呢啲咁嘅活動之後，仲有啲咩活動咧？咁樣，咁其實咧除咗呢啲咁嘅暑期活動之外啦，喺每個 mentees 加入咗呢個 PMP 計劃之後咧，都會被 assign 有一個 mentor 去跟佢嘅。咁咧，呢個 mentor 咧就會係由你該大學嘅一個學長啦，即係現職嘅警務人員咧，去帶領住你咧，去同你分享唔同嘅警務知識啦，甚至乎俾一啲 mock 嘅形式俾你咧，等你第時將來投考或者見任何公用嘅時候咧，係有一個準備啦。咁咧，另外一點咧就有一個 internship program 嘅。咁頭先 Professor Roy 都有提及過啦。咁其實咧1年裏面咧係有2次嘅一個咩 internship program 嘅，一個係 winter 啦，同埋一個 summer。咁咧其實就住而家呢一刻 at the first moment 咧，12月至2月嚟講咧，我哋而家警務處暫時都有成111位嘅大學生係啦，都喺度做緊一個 winter internship 嘅一個 program。咁咧而家嚟講咧，其實都有糧出啦。咁一個月有11,200蚊嘅，咁啊30日。其實呢個 internship program 咧，我依家會稍後再會 go into depth 再講多少少，因為咧呢一個 program 除咗淨係開放俾本地嘅大學生之外啦，其實海外大學生啦、內地大學生咧都有機會可以投考。咁工種嚟講咧，
截至今次而家 Winter Internship 呢個 program 嚟講啦，總共有167個崗位咧係 offer 緊出嚟。咁咧亦都有成70幾個唔同嘅 unit 咧係提供呢一個 internship 嘅學習機會。咁你話60幾個部門咁多，其實唔係我哋警隊嘅全部，呢個只不過其中一部分。例如一啲嘅軍裝前線呢個嘅單位有提供一啲實習嘅機會啦，甚至乎係一啲喺分 back end 嘅或者一啲刑事部門，好似阿 Raymond Sir 嘅轄下嘅 unit 咧，其實都有一啲咁嘅 internship program。咁正如頭先阿 Sir 所講嘅一啲工作上面嘅嘢咧，如果有一日你能夠做到呢個嘅 internship 咧，都有機會可以接觸到嘅。咁一啲嘅 physics 我頭先講過啦，無論係參觀唔同嘅警署啊，或者啲特種部隊嘅基地啦，例如係一啲飛虎隊啊、呢個嘅 PTU 啊等等咧，做咗 PMP、MNT 之後咧，你哋嘅 mentor 都會安排好多唔同嘅活動，亦都有機會咧可以帶你入去咧，去親身體驗一下平時一般人唔可以睇到嘅嘢嘅。咁一啲嘅 workshop 啦，其實就係 enhance 翻咧大家咧去當如果投考督察啦、見習督察，咁其實佢會高標一啲嘅面試嘅技巧啊，更加了解各個細節嘅一個環節，點樣去增加自己嘅競爭力。咁啊頭先講到internship program 啦，咁其實大家嘅 CV 我相信即係讀 U 嘅時候都係諗緊點樣可以執多樣嘢入去咧。咁啊我就唔多講，我交翻俾一啲之前做過 internship 嘅同學仔同大家分享，究竟佢 internship 以往係做過啲咩嘢先。Hello， 大家好，我係 Karina， 依家喺水警總區防止罪案科做緊 intern， 主要負責防罪宣傳同埋活動主持。我本身係運動員，性格好動，體能都唔錯。所以由細嘅志向就係加入警隊。講到今次實習入邊，令到我印象最深刻嘅就一定係 AWP project 啦。我先後去咗長洲山 AWP 即係 Animal 動物嘅分享 Watch Program 啊。對我嚟講，最大嘅挑戰就係做主持人，因為我之前冇做過主持人，好驚會發台瘟，所以都幾緊張㗎。不過我知道上到台就唔可以怯場，正如我上到球場都唔可以緊張，先可以發揮到最好嘅表現。Hello， 我係 Jack， 我就係主修翻譯，而家喺 KBS 做緊 intern， 做嘅工作內容好豐富，唔好以為淨係對住電腦做 research 咁悶。我印象最深刻嘅一次就係咗前數黑試飛無人機啦。咁呢個我補充下啦，其實佢就係喺翻呢一個我哋叫key point search 嘅一個 unit 裏面咧係做 intern 嘅。咁啊，凹到不平嘅石頭上係好困難嘅。好彩我哋阿 Sir 無人機飛行技術高超，臨危不亂，最後將無人機成功降落。Hello， 我叫 Venus， 而家喺新界南 RCPO 做緊實習，主要負責 AWP 同埋防罪嘅宣傳活動。之前帶埋啲狗狗大使去咗一間幼稚園度教啲小朋友愛護動物嘅小知識。當問啲小朋友鍾唔鍾意小動物嘅時候，由一開始得幾隻手仔，到最後10個有9個都話鍾意，真係好開心㗎。而另一個我有份參與嘅大型活動就係由 AWPHQ 主辦嘅互動冒險王啦。當日我同嚟自各區寵愛各學校嘅中小學生，仲有警犬一齊喺 college 嘅唔同 checkpoint 做任務，我哋仲要打 war game 去拯救被捉走咗嘅狗狗添。熱血得嚟又有得玩，又學到愛護動物嘅知識，真係好正㗎！大家好，我係 Hiker， 而家喺新界北總區交通部道路安全組做緊 intern， 主要負責策劃同埋設計一啲推廣道路安全嘅宣傳工作。我印象最深刻嘅一次經驗就係幫手 arrange 一個道路安全嘅講座。我當時跟組入面嘅同事去老人院宣傳道路安全，幫手解答旅遊記嘅問題，同埋同佢哋有啲活動，先發現原來好多我以為係普羅大眾都識嘅交通知識，其實對老人家嚟講都係比較難理解嘅。我張呢 Thank you。如果冇人同佢哋解釋，佢哋好有可能會無意中犯錯 ，endanger 咗自己個生命。好，咁呢個係有幾位嘅同學仔咧講述翻佢哋過往 intern 做過啲咩嘢啦。咁其實當然係不止於此啦，唔止幾份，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性質工作嘅性質嘅，有 research 啦，無論係搞 events 啦，或者係啲去前線啲嘅活動都有。咁作為 PMP 嘅 mentee 一員咧，除咗參加活動之外咧，其實仲有機會可以參加一啲嘅事故演習，第一身咧去了解到究竟發生大型災害啊，或者一啲事故嘅時候咧，究竟係警務處啦，連同其他部門係點樣去處理呢啲咁嘅事件嘅。
咁如果今日大家即係叫做可以參加到 PMP 呢個計劃咧，其實嚟緊一年嘅 timeline 咧，大概係會咁嘅。正常嚟講，我哋係 suppose 每一年嘅學年開始，即係9月份到嘅時候咧，我哋先會有 PMP Mentees 嘅 intake。咁9月開始咗之後咧，就 suppose 係11月啦，有個 O Day 啦，咁大家對 O Day 應該唔陌生啦。咁咧之後到12月至2月咧，就其實我頭先講嘅 Winter Internship Program 啦。4月咧就會就住啲 internship program 咧，究竟有邊份特別出色嘅一啲同學仔咧，我哋會有翻一個嘅 award ceremony 咧，可以請翻佢得翻個獎啦。之後隨即到6到8月，其實已經有一轉新嘅 internship 啦。咁到最尾8月咧，就係嗰個頭先所講one day SPI 同埋個 summer camp 嗰個形式啦。咁咧，我今日大概嗰個presentation 咧就大概咁多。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咧，大家可以用翻自己嘅手機，用 QR code scan 翻呢一個 code 咧，咁留翻少個人資料咧，咁就可以叫做先報名嘅。我同時咧亦都兩面有一啲嘅 clipboard， 大家如果覺得電話太遠唔得嘅話咧，都可以喺翻 clipboard 上面 scan 翻 QR code 留翻資料，咁咧就可能有機會可以加入呢一個嘅 PMP Mentees 計劃啦。唔該晒。好，唔該 Jeffrey， 不如喺前面坐一坐好嘛？咁不如我有幾個問題想問下阿 Raymond Sir 同埋阿 Jessica 咁樣嘅。咁坐。咁頭先你坐呢度。頭先Jeffrey 講關於 PMP 咧，我有兩個 point 想大家留一留意嘅。嗱，老師除咗係大學老師之外咧，我亦都係人力資源管理學會其中一個委員會嘅主席。咁我同啲僱主好熟嘅。咁每一次我哋講到唔同嘅大公司大機構啲 internship 咧，政府嘅 internship 我哋係會攞出嚟傾嘅。咁警察嘅 internship 喺我哋心目中係一個非常之 structure 嘅training program。你做唔做警察都好，喺我哋僱主心目中係好 valued 嘅。咁呢樣嘢大家可以諗一諗。我雖然幾位阿 Sir 梗係想你加入警隊咧，但係喺我心目中，你做唔做警察唔重要，最緊要就係你累積到呢啲咁嘅經驗。咁第二樣嘢咧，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你哋喺你嘅 event management 嘅skills 裏邊咧，頭先阿 Jeffrey 播出嚟嗰啲片啊嘛，有好多比賽有好多 exercise 可能 even 一啲 training， 其實嗰樣嘢本身就係一個 event 嚟嘅。咁所以你哋學咗嘅嘢係冇晒嘅。好啦，咁我有幾條問題咧，我就寫低咗，想問幾位阿 Sir 嘅。咁我不如問下阿 Raymond Sir 先啦。做活動實有嘢要變嘅，實有嘢係我又唔可以話係 crisis 嘅。你做咗咁多年，實有一啲比較深刻嘅講得難聽啲，比較大鑊啲嘅。你點樣去應對？可唔可以講一講個古仔俾大家聽？你做咗啲咩啊？點解會咁大件事啊？你點樣執生啊？咁樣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其實做活動即係雖然冇捉賊咁緊張刺激，但係都可能好緊張。好。嗱咁多謝威啊。咁頭先我都分享過，就係我哋做啲大嘅 event， 其實咧1年前咧你已經係要揾地方要定你嘅日期。其實咧當時咧你係完全唔知道咧。將會發生咩事嗰個地形，咁其實我提咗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天氣。天氣咧永遠都係唔能夠測嘅，所以咧定咗日期，搞晒所有活動嘅時候咧，你係會臨到嗰個 event 開始嘅時候，可能大概1個月左右，你先能夠較為有準確啲嘅天氣嘅預告，咁會知道你個 event 係有啲咩會發生。咁我其中一個經驗咧就前1年咧，我有一個嘅好大型嘅喺戶外嘅喺西九文化區一個網絡安全嘅嘉年華。咁講起網絡安全，大家心中一諗一定係科技啦，科技一定係用電啦。全部嘅 vendor 幫手嘅咧，都係一啲要用電腦或者一啲虛擬工具，即係咧虛擬環境一啲 VR 眼鏡或者一啲電動車甚至乎一啲機械人嘅工具嚟到去嗰度做參展又好，就係同我哋一齊俾工作一齊娛樂都好。你諗到啦，1個月之內已經發覺到原來嗰幾日咧係會落大雨。我哋都未講，啲 vendor 已經講啦，喂，一落雨咧，所有嘢都係唔 work 㗎啦。因為落雨啊嘛，啲電器點搞咧？第一樣嘢佢哋已經想唔做啦，即係褪啦。
咁啊呢一個已經係令到成件事開始出問題啦。大家我哋講緊嘅 vendor 嘅人數係講緊30嚟到計，仲未計一啲我哋自己另一啲 booth 啦。咁究竟去到1個月之前發現有咁嘅嘢，究竟可以做啲咩咧？咁第一時間我哋梗係要諗一樣嘢可以解決到啦。第一樣嘢就坐埋先，大家度一度。第一樣已經同事已經提出啦，可唔可以整一個好大嘅天幕吸住成個西九龍？嗱，你呢個咧，你就會諗到其實喺我哋嘅創作裏邊咧，其實個空間係好大、好闊。你諗得到嘅都攞出嚟傾。咁呢一樣嘢係個團隊裏邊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你能唔能夠廣納成個 team 裏邊嘅意見。冇一樣意見係蠢，冇一樣嘢意見咧係差。呢個係我哋嘅計劃一樣嘢，第一時間諗呢樣嘢。都會去，當然唔會淨係得一樣嘢啦。有同事一出咗諗呢個 idea，就要去 call 價，真係做個天幕要幾多錢，可以吸到幾多位。第二轉場地，可唔可以轉？好多 idea 出嚟㗎啦。咁嘅時候咧，得1個月時間啫嘛，一定唔可以望天打卦㗎啦。第一時間減晒所有可能要用電嘅嘢，同所有 vendor 傾嗰個exit plan， 唔用電你可以用乜？咁咧，佢哋開始要改啦。咁啊，要用電一定走唔甩嘅地方咧，就一定要有 cover。咁咧，成件事開始諗啦，就有一個大嘅天幕。原來咧喺個西九龍咧做一個大嘅天幕嚟到遮咗我哋活動場地咧，大概個活動場地可以容納同一時間可以容納2000人左右，同一時間。咁嗰個當日活動係超過1萬人啦，當然。咁啊，你能唔能夠做咁大咧？其實原來咧講緊係要200萬計，我冇記錯，唔知200萬定300萬咧，你可以做到好大嘅天幕咧，就遮咗我哋個活動 area。咁其實突然間喺1個月前要揾個 budget 咧，其實冇乜可能。因為首先個 budget 唔係細，二嚟咁短時間政府係冇可能有人批到個 budget 㗎嘛。咁即係基本上咧計完之後知道冇可能㗎啦。但係咧呢個 idea 咧係 sustain 嘅，就因為咧天幕唔可以做咁大啫。可以做好細㗎嘛，就開始斬件去縮啦。頭先我提過啦，乜嘢重要部分咧，你係要有嘢吸住咧就做，唔係嘅話咧就唔使。然之後每個攤位每個 booth 可唔可以伸展佢嗰個，即係佢有一個遮住雨嘅地方咧？嗱，呢啲咧就慢慢 work out 啦。咁其實咧成個 team 咧裏邊就要咁嘅 sort of。咁啊最終咁當然你聽我咁講，梗係 work 到啦。咁所以咧其實你問我係咪一啲好難嘅事咧？其實咧。其實對於我哋警察工作嚟講咧，每一日咧都係 crisis 嘅。其實我哋已經習慣咗㗎啦，每一日咧都係有啲問題會彈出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咧，好緊要一樣嘢就係冷靜坐低，團隊一齊去 sort out 個問題嘅啫。好多謝你。咁啊，大家如果上個禮拜記得我講過一句説話咧，就係你哋絕對冇可能咧係面對一啲全新嘅、全世界冇人面對過嘅。歷史上第一次發生嘅問題嚟嘅，你只要有足夠嘅團隊、足夠嘅時間同埋足夠嘅 research 咧，實揾到答案嘅。就算揾唔到一個最好嘅答案，點都有啲嘢俾你 take reference。咁到時睇下你自己嘅 project management skills 嘅。咁啊，第二個問題啦 ，Jessica， 我頭先我見到你有啲活動咧，好得意嘅，啲小朋友啊，啲狗狗啊，咁啊，嗱，我哋頭先阿 Raymond Sir 都講啦，我哋要 set objectives 啊。咁你做完嗰個活動啦，咁老闆問你，喂 Jessica 做成點啊？咁做得好唔好啊？咁你點樣去量化話翻俾老細聽咧？咁頭先我 sharing 都有講啦，簡單啲嘅 direct 啲嘅就係你完咗活動，你一啲 post 一啲feed，你嗰個 reach 係幾多啦？咁呢個固之然大家有目共睹，個 message 你就可以 quantify 到。咁譬如 qualitative 啲嘅話，我哋嗰個 feedback 點樣 capture 咧？就譬如我哋做完好多engage 啲 animal welfare organisation，咁我哋可能 looking back 可能一段時間睇翻啲動物罪案數字，有冇啲 intelligence 原來真係 from 呢啲咁嘅 agency 去 feed 到俾我哋嘅，咁就因為正正反映到我哋嘅 engagement 係令佢哋信警察，或者知道警察會關注呢啲案件，會肯報案俾我哋。咁我哋如果即係 capture 到呢啲數字，我哋亦都係會喺我哋嗰啲 ceremony 啊，去頒翻啲好市民獎咁嘅形式嘅 award recognize 翻佢哋。咁所以變相呢啲就係點樣可以 qualitative 地去少少我哋個活動一啲 KPI 咯。OK，thank you。其實咧，大家如果上過我 marketing 嘅堂咧，都會知道做任何活動，我一定會建議大家先從
你個 post event 或者 post campaign report 開始着手嘅。你會想 capture 乜啲數據？你想攞啲咩古仔？你想啲老細聽到你啲乜嘢嘅報告？先諗咗先，咁你就去策劃你嘅內容咧。咁你就一定會識得去 note、record 同埋 collect relevant data。咁樣你做嗰個 event report 咧就會好 smooth 㗎啦。咁多謝你分享啦。咁不如講一啲同大家有關係㗎啦。咁頭先 Jeffrey 講話，若果我哋啲同學參加咗 PMP， 會有個 mentor assign 俾佢哋啊。嗱，我哋現實啲啦。所有同學都會需要做一個group project 俾我嘅。咁我當然希望你哋做啲 group project 係同 public good 有關啊，即係唔一定係 animal cruelty 啊，亦都唔一定係網絡安全，可能係即係踩單車安全啲啊，又或者係過馬路要小心啊，或者即係勸啲同學唔好食大麻之類啊啲咁嘢啦嚇。咁要做啦，咁實要有啲人。喂，咁你哋警隊有啲咩要求啊？會有啲咩資源俾佢哋啊？又或者係有啲咩做得咩唔做得啊？有冇人可以問嘅咧？你可唔可以？可以嘅嗱，其實咧呢個 internship program 咧就行咗一段仔時間啦。咁其實如果每一位大學生嘅 mentee 同學仔咧入到嚟警隊有機會做 intern 嘅時候咧，佢又會跟一個督察 rank 嘅一個主管啦咁樣。咁其實從呢一個月裏面嚟講咧，佢每日嘅恆常返工啊、學習嘅嘢啊、被 assign 嘅 duties 咧，都係會由根據翻呢一個主管、督察主管咧去交俾佢做一個少少似1對1形式咁嘅模式啦，去不斷教授佢究竟平時做嘢啊，或者警隊上面有一啲嘅 project 究竟可以點樣去 execute 咧？因為都明白到其實大部分嘅大學生同學仔啦，雖然可能之前 Year 1或者 Year 2都有機會做過實習，咁但係始終警察部嘅 internship 咧，可能係會同出邊有少唔同啦。一來係政府部門啦，第二就係亦都係相對少數可以咁樣即係公開到一啲嘅 post 俾一啲大學生去做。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個 coaching 上面咧，其實短短嗰個 internship program 咧都係會能夠俾個 mentees 有機會可以學習到唔同新嘅嘢嘅。咁你話如果以外究竟我未入去之前啊，有啲咩嘢可以問咧，或者我係翻工個 medium 係究竟點樣嘅咧？其實就正正啱啱我介紹過嗰個 PMP 個計劃咧，就能夠可以問翻到你嘅 mentor 啦，去索取一啲更多嘅資料啦，或者教翻你平時究竟幾點翻工、幾點放工，一啲好硬性嘅呢啲嘅規矩啊，各方面咧，喺 PMP program 裏面嘅 mentor 咧，都可以能夠講述到俾你聽呢啲嘅恆常嘅細節嘅。好，咁時間關係，咁我就最後一個問題想問阿 Raymond Sir。咁因為我自己咧就喺商業社會做咗都一段時間啦。咁如果要一開始要 propose 一個活動咧，一定要有個 event brief 啦，一定要有 budget 啦，一定要有 timeline 啦，一定要有個陣容啦，即係邊啲腳啊，邊有啲咩人做嘢啊，咁同埋有 program 啦，呢啲基本嘅文件我哋有啦，咁先至可以 send 俾老細，咁話俾人聽點解要做啊，做出嚟有啲咩效果啊？咁呢啲就係我嘅認知係緊要嘅嘢。咁喺警隊裏邊，除咗呢啲之外，有冇一啲係你覺得需要提點下我哋啲同學？如果佢哋做 proposal 嗰陣時咧，就要除咗呢啲基本文件之外，有啲咩要留意嘅咧？可唔可以分享下咧？好啊。咁頭先阿 Roy 提咗好重要一樣咧係工具。佢頭先咧講點樣去砌個 proposal 啊，可以考慮好多嘢等落去啦。咁其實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你諗你嘅 event 之前咧，其實係你嘅敏感度，你哋嗰個事物嘅敏感度。譬如我哋做一個防罪嘅時候，我哋好敏感，要知道其實我哋嘅公眾係想收咩信息，係用咩方向收嘅信息。個敏感度導致到你用呢個敏感度之後，其實係要留意埋你老闆嘅敏感度。你知道佢大概係想要啲乜？嗱，其實一講好易，實際做咧係好難嘅，係要靠一啲經驗啦，係你對社會個留意嘅觸覺。譬如頭先喺我個分享裏邊，你會見到我哋接觸到好多社會唔同層次，你見到點解會用呢啲社交媒體嘅貼文咧？
無端端唔會用呢啲嘅，但係因為你就係要知道原來你嘅受眾咧係需要呢一樣嘢，咁你砌嘅時候咧，你要開始諗得到啦。你嘅老闆會容許你去幾遠？即係可唔可以令到你去到好遠跳出咗道德界線嘅嘢做唔做得，講唔講得？咁你要知啦。咁你受眾咧對於你嘅形象係點樣處理？例如你可能好簡單覺得警察有咩唔做得唔講得，但係其實咧好多時原來市民好有規範嘅喎。警察你就係循規蹈矩，你就唔好做其他咧花邊嘅嘢，即係跳舞你都唔好着住個制服啊。咁咧你又要留意嘅喎，究竟係咪咁咧？嗱，我頭先講嗰個敏感度就係呢條線係最難攞嘅。咁你要諗到定到位啦。你今次用警察角色又好生動跳脱。去到咩界線呢？咁你就諗你個活動，同埋諗你嗰個 proposal 可以點去。呢個係成個 proposal 嘅靈魂嚟嘅。如果你咧能夠喺度中間諗到一個好有趣嘅橋咧，其實就好緊要。咁你見到有一樣好緊要嘅，其實你都唔知你有冇留意就係我同阿 Jessica present 嘅時候咧，我有好大嘅狼龜望安全 ，Jessica 咧就保護動物。你中間發覺咦，其實唔好覺有警察喺度。除咗我哋不斷強調話我係警察，佢係警察之外，其實咧你喺嗰個廊咧唔覺有警察，呢個就係嗰個我哋個活動其中一個重點就係，其實咧市民要嘅嘢咧係要嗰個主題嘅意義啫，佢其實唔係要個警察，我哋都唔需要喺嗰度放大我哋嘅角色嘅。咁我哋要咧就係有個共鳴，就係話其實保護動物同埋網絡安全咧，都係一啲意義上面係每一個人都想要嘅嘢。咁所以你會明白啦，即係個觸覺咧就係話你唔可以硬邦邦將你嘅機構擺出去就俾人哋聽，就我哋係咩機構就講嘢咧就去聽，唔係咁樣嘅。咁所以成件事咧你會明白，由第一日開始嘅定位咧，你已經知道你嘅 proposal 應該係點樣寫。咁希望我頭先咁同大家分享咧，可以刺激到你嘅思維啊！好多謝 Raymond Sir， 咁啊即係多問啦 ，mentor 就會幫到手啦。咁另外，如果大家down the line 要諗主題嘅話咧，咁唔一定要諗警務處長嗰啲 agenda 嘅，係嘅話咁當然好啦。就算唔係嘅，即係好似頭先 Jessica 講 animal cruelty， 其實個 number of cases 唔多㗎，咁但係有政策嘅支持，咁當然就係有資源啦。咁有資源嘅話，咁即係有錢啦，咁即係做啦嚇。咁呢啲大家可以去諗多啲嘅。咁我問嘅問題夠啦。咁我知道大家都應該肚餓，想去出去吃飯嘅。咁但係有冇人想問一啲問題咧 ？Any questions you want to ask？ 應該都冇。咁多位麻煩俾一個 round of applause。多謝幾位阿 Sir，幾位阿 Sir。